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胡沙琪兔兔。而家我又喺東山車站月台，但係今次等嘅方向呢係去花蓮，咁啊等緊10:05嗰班區間車，捉咗老公陪我去花蓮。哪有咁快爛掉？這個是歧視。我哋呢就買咗2個肉包、一杯美式、一樽紅茶同埋一樽咖啡做早餐嘅。我而家架區間車去到母塔啊，咁啊啱過咗南澳啊，咁而家去到母塔仲有幾個站，都係 total 好似13個站嘅。頭先一上車就同老公一人食咗個肉包先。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-hand side. 下車時請注意月台與車廂間的縫隙。到了，係呢，右邊。快酷手電器。東出口不是出口，是東出口。哦，好靚精啊！謝謝，謝謝小虎。買麻子啊，買個麻子回去給媽當花蓮伴手禮，花蓮手信很好啊。今天不是很熱，走一走就热了。他在孙中山呢，在孫中山。对啊，太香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搭台鐵返屋企啦。The next week， 而家同老公嚟咗呢間樹巢咖啡，本來坐外面嘅，咁啊後尾裏邊有位幫我哋搬咗入嚟，未嚟過第一次食，有披薩，嗌咗個披薩，嗌咗個焗飯，嗌咗個水果茶，咁而家等緊嘢食。我哋喺樹巢咖啡食飽咗之後呢，就再去咗羅東嗰邊 shopping， 晚餐呢就喺湯埔苑日式火鍋度食嘅。鍾意我嘅影片就記得訂閱、按讚、分享、開通知，追蹤埋我個 Facebook 同 Instagram。我哋下條片見，多謝觀看，拜拜。